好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個花藝教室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教大家做一個手腕花。咁我哋手腕花咧需要嘅工具咧就係有呢個鋁線啦。咁大概咧1mm 至1.5mm 粗啦，呢個鋁線。咁我哋選擇咗兩個顏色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有工具啦，又有圓鉗啦。有呢個平鉗啦，有剪鉗啦，同埋一個夾仔，同埋膠紙，同埋一個鮮花專用嘅膠水。咁咧毛巾咧都好重要嘅喎。咁點解咧？一陣會話你聽啦。咁我哋有珠仔咧，有兩種乾嘅花。好啦，咁我哋咧今日咧就係做呢一個鋁線個架構先。咁我哋通常咧就會度佢個長度嘅。咁我哋通常度長度咧，我哋有時咧會用尺度嘅，係咪啊？咁好多時我哋突然間揾唔到尺或者咩咧，咁我哋就會可以用自己嘅手咧嚟度喎。咁我哋首先揸住佢去到我哋手尖嗰度啦。咁然後咧我哋就去到嗰個膊頭嗰度。咁喺膊頭嗰度，咁我哋大概咧剪咁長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剪咗之後咧，我哋放佢埋一邊。咁好啦，我哋通常咧就會用兩個色嘅。咁用兩個色咧，咁我哋咧首先咧就要將佢整翻直佢先啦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我哋再翹翻，我哋同呢個係一樣咁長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用3條嘅喎。咁咧好似鬢邊咁，我哋2條係一樣色啦。第3條咧就唔同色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做咗呢個尺寸先，我將佢放埋一邊。好啦，咁我哋咧點解要用毛巾咧？而家就講俾大家聽咯喎。因為咧毛巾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將佢咧捋直佢嘅。咁我哋點樣捋直佢咧？嗱，首先咧就係揸住佢啦，2隻手指要鉗實，要咁樣揸到佢實晒，然後咧用力向上推或者向下推，咁樣咧。好啦，咁就直咗咯喎。咁呢隻手有咩用咧？呢隻手咧就係咁樣啦。你揸住佢有呢隻手咧向前，咁呢度咧又係揸住佢，係啦，咁向下，係啦，咁樣樣，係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將佢全部咧嗱，如果發覺呢個好攣嘅時候咧，我哋咧隻手指公咧就要向下用力咁樣鉗實佢，嗱，咁樣鉗實佢。係啦，咁我哋唔夠直咧，就扭多掹多幾下。好啦，咁我哋直咗咯喎，直咗之後咧，我哋大概咧要攞翻佢齊啦，係咪啊？咁樣齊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大概係中間嘅位置咁上下得噶啦，即係大概啦，係咪？係，咁好似呢度多啲，咁咪吞過啲咯，係咪啊？我哋用一手嚟度啦，我哋咁樣啦，係咪中間呢度？嗱，呢度有一半啦，呢度有一半啦，咁我哋落到個中間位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喺中間嗰個位置咧開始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係點樣樣咧？係揸住佢，咁樣咧，一隻手唔喐嘅，一隻手就向下喐。嗱，咁樣樣向下喐，咁樣樣。好啦，咁喐咗之後咧，呢個3條鋁線咧係要並排嘅。咁我唔中意2條粉紅色，我中意夾一條綠色喺中間。咁我哋可以將佢擺翻喺中間先。咁呢個3條嘅色咧，任你配嘅喎嚇。咁好啦，咁咧我哋撳實佢呢個，嗱，呢隻手係唔好喐嘅，撳實佢。咁咧要平放，即係唔好等佢突咗上嚟嘅，係咁樣咧就向呢邊移啦。好啦，移咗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哋再向呢邊用呢一邊嚟移過去。好啦，跟住咧反翻轉好用力啲啦，咁樣拉佢過去啦，睇唔睇到啊？咁樣拉，咁佢係咪細啲啊？我哋個圈細啲就會靚啲。好啦，拉咗之後咧，呢度有個交叉位嘅，咁我哋將佢放翻落嚟，係咪？我哋一定要撳實佢喎，要3條，唔好調轉或者錯位喎，一定係要原先我哋諗住中間綠色係中間嘅，咁我哋就要擺翻中間。咁我哋就移，咁移到呢個位咧係交叉。咁變成咁樣交叉啦。好啦，咁交叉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要鬢邊咯喎。咁我哋點樣鬢邊咧？咁我哋係咪交叉係咪都一個係喺上邊，一個喺下邊噶？咁我哋將下邊嗰個位咧就點樣咧？嗱，撳住個交叉位，嗱，隻手要咁樣撳，要用手指
頭嗰個力，就唔好咁樣咯，即係唔好過咗去咧，一定要係手指頭個力撳實佢，跟住將下邊嗰層咧向上向中間移，咁跟住咧呢個上邊嗰層咧就向呢邊移，然後咧再撳翻實佢，嗱撳翻實佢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咧呢個變咗係上邊咯喎，咁我哋咧就可以上邊咧就向下，下邊咧就向上咁樣，嗱咁樣樣係咪？嗱呢個下邊向上，上邊向下，我哋輕輕屈佢少少就得噶啦。咁然後咧再扭翻正佢，就變成咁咯。嗱咁樣樣，嗱咁樣樣就 OK 啦，睇唔睇到啊？咁我哋咧，如果咧有中間有個色唔同嘅咧，咁我哋有啲變化會靚啲。好啦，咁我哋做咗咁上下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輕輕咁樣屈一屈佢。點解咧？我哋度一度我哋自己隻手 O 唔 OK？咦，差唔多咯喎，睇唔睇到？差唔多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可以點樣咧？就可以唔使再做咯喎。咁唔使再做，咁呢度點樣收尾啊？咁有啲人哎呀，我嫌佢長得滯，咁我哋可以剪咗佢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唔剪咧，都冇問題嘅。如果唔係太過長咧，我哋可以唔剪嘅。咁唔剪咧，我哋點樣樣咧？我哋就可以將佢屈啦，屈一個蛇餅嚟收口啦。咁我哋蛇餅收口咧，我哋嘅手咧，記得揸嘅時候個手要向上啦。咁啊揸住佢個手板向上，跟住呢個咧就向住個女線尖咁揸住佢，然後咧就咁樣屈佢啦，屈，一定要屈一個圓圈嘅，屈到個圓圈先，然後再褪翻出嚟，跟住再屈。咁屈嘅時候咧，記得咧要嗰個尾咧要啱啱喺個圓圈中間，我哋輕輕攞隻手摸下佢，怕唔怕吉自己？咁唔怕吉自己咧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可以繼續再轉圈啦。咁轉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我哋發覺咧用隻手咧會方便啲。我哋撳住佢咁樣向，我哋嗰個圈咧，我哋要貼住喎，即係唔好咁鬆喎啊。咁我哋咁呢個咧就係叫蛇餅啦，好似蛇咁。嗱，係打咗個餅啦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第二個，我哋又係咁啦，我哋要揸到去尾嗰度咧，隻手揸住個鉗，個手板要向上嘅，咁樣樣，鉗，一定要鉗一個圓圈，係咪得？要360度嘅，鉗咗之後咧，再嚟多一個，咁呢個咧就一定要咧屈咗佢喺入邊嘅，一樣啦。咁我哋咧，如果你覺得啊，我隻手都係唔夠力喎，咁我哋可以用個鉗輔助。咁啊，用鉗嘅時候咧，要小心啲咯。點解咧？因為鉗咧好容易咧，如果你大力得滯咧，就會將佢整花嘅。咁我哋用手咧就會好啲啦。咁我哋做咗第二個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可以重疊，可以分開都得。咁我哋做埋第三個啦。嗱，我哋一定要將佢屈咗去女線入邊喎。嗱，一定要屈咗女線入邊喎。千祈咧就唔好突佢出嚟喎。咁我哋輕輕攞隻手摸下佢。唔突嘅。如果你我發覺突喎，咁點咧？我哋可以攞個平嘴鉗咧，鉗一鉗佢，等佢係翻去入邊。咁咧我哋就唔會拮親手啦。咁然後咧，再攞隻手去咁樣樣，好啦，咁樣樣係咪？咁我呢個咪收咗口咯。咁呢邊咧又係可以啦，一樣啦，一樣咁樣收口啦。嗱，呢個咧，佢因為咧，佢本身係屈過嚟嘅，所以佢嗰度有少少即係參差啦。咁我哋可以唔理佢，因為呢個係收口啦。咁女線咧，其實有啲唔同嘅，有啲佢有硬嘅女線啦，同埋有軟嘅女線嘅。咁咧，同埋咧，佢啲女線咧係有啲咧就係會起角嘅。咁你睇下你要中意，但好似呢個咁，我哋咧就已經將佢突咗出嚟，見邊度啊？咁佢就會棘手啦。咁我哋又要將嗰個口咧，將佢咧點樣樣咧，鉗翻喺中間。如果唔得咧，我哋將佢褪翻出嚟，再放翻入去。嗱，褪翻出嚟，再放翻入去。係啦，咁樣咧，佢就要喺中間，記得呢個好重要嘅，因為佢戴喺手嗰度咧，咁如果即係整親人哋咧就唔好啦。咁我哋一定要將佢個口收得好靚嘅。好啦，
好啦，咁我哋收好咯喎。咁我收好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輕輕屈個形，咁樣咧，我哋戴嘅時候咧，隻手動起佢，嗱，動起分開少少，動起佢，然後咧就將佢咁樣戴。咁我戴嘅時候咧係一前一後咁樣樣，將佢一前一後。好啦，咁你自己睇咯喎。我中意邊度擺花咧？譬如我覺得啊呢度咧，冇咁精緻喎，呢度精緻啲喎，咁我可以用呢一邊咧嚟擺花，唔係用呢邊嚟擺花，呢個咧就由得佢啦。咁我哋將佢咧輕輕咧褪佢出嚟，因為啲女線可以伸縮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邊擺花咧，我哋就睇下咯喎，因為佢個形狀唔平啊嘛，係咪？唔平嘅時候咧，佢好容易咧就黐得唔靚啦。咁我哋將佢咧調節到佢咧一個平面。咁佢咧可以將佢咧係啦，嗱咁樣樣一個平面，即係較為平嘅平面嚇，有少少凹凸都唔怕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黐花嘅時候咧，我哋通常咧就會係將佢整平咗佢先，即係譬如我哋咁樣屈咗一條直嘅，好似個髮簪咁。係咪好靚咧？髮簪咁，然後咧我哋黐好佢，然後先至再屈翻佢個數啊。咁你今次就用一啲麗乾花啦。咁點解叫麗乾花咧？佢係我哋叫佢美麗的乾花，所以就叫麗乾花啦。咁我哋通常咧就會用一啲大塊啲嘅，用一啲大塊啲嘅。用一啲大塊啲，咁咧就做一個底嘅，同埋咧我盡量揀啲大塊啲嘅，係啦。咁OK，好啦。咁我哋咧，因為我哋冇主花嘛，咁冇主花咧，我哋咧就首先咧要做一個玫瑰先嚇。咁我哋可以做咗個玫瑰先。咁點樣做咧？我哋咧需要咧就係首先咧，我哋剪，咁我哋首先剪咗呢個落嚟啦。咁剪咗落嚟之後咧，我哋首先咧將佢咧捲喎，捲一個花心佢先，捲一個大概一個咁嘅花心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用呢個鮮花專用嘅膠水。咁我嗱捲嗰陣時留翻少少呢個位置啦，捲咗先嚇，捲得佢細啲。好啦，整翻少少咧，我哋搽膠水。咁搽完膠水咧，我哋要揾一個嘢咧，晾一晾佢喎。因為晾一晾佢，因為呢個膠水咧好容易流口水嘅。咁我要晾住佢先，係咪？好啦，晾住佢之後咧，跟住咧，然後咧將佢係啦。對翻住佢，對翻個花嗰個位置，啱啱相反嘅，跟住又係咁樣咧，係啦，然後咧將佢接，係啦，接咗入去，係啦，接咗去 ，OK 啦。咁我哋咧又係黐少少，輕輕唔使撳佢啊，因為佢自己會流口水嘅。我哋輕輕用佢嗰啲膠水就 OK 啦，唔可以太多，係啦，唔可以太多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再黐啦。咁跟住開始咧，我哋咧就會闊，即係肥翻啲啦，咁嚟黐佢。咁咧左右黐啦，因為佢接唔埋一齊啦嘛，咁我哋將佢左右咁樣黐咯，係咪？跟住黐多幾塊，因為黐多幾塊咧，我哋先成一個玫瑰嘅形。咁我又係啦，繼續咁黐咯喎，咁又係啦。咁我哋咧係左右咁黐。好啦，左右咁黐，好啦，好啦。咁我哋記住黐嘅時候咧，我哋記住咧，即係冇淨係黐埋一邊喎，即係你黐喺下邊，跟住咧你另一塊咧就要黐喺上邊，即係唔好話全部咧黐喺一邊啦。咁我哋要黐喺，我哋整多幾塊添。好啦，咁
咁樣咧，我哋咧好啦，我哋剪咗幾塊啦。咁跟住將佢咧嗱，我哋黐咗呢邊啦，係咪？黐到後邊嗰度咧，咁我哋咧要點樣啊？再喺上邊冚一塊，咁我哋先可以左右。咁個花心咧，然後先至放喺中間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咧就變得個花心咧就歪埋一邊噶啦。咁我哋咧嗱咁樣樣將佢擺喺好啦。我哋要記得個上邊咧要齊嘅。咁你話下邊唔齊咁點啊？下邊唔齊係冇緊要嘅，最緊要係乜嘢？上邊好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都要仲有一塊係嗱，譬如佢呢個唔係好夠高啊，係咪啊？一邊高一邊低喎，咁我哋要攞一塊咧高啲嘅擺翻喺呢個位嗱，咁係咪好靚啲咧？咁然後咧，我哋再左右咁切，係啦，咁樣樣，咁個花心咧就會喺中間多啲啦。好啦。咁我哋可能咧要黐多一塊添啦，唔夠大。咁我哋黐開始咧，唔好黐咁上路啲膠水，係黐喺個底部啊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你黐得太上咧，佢上邊咧就會唔夠鬆動啦。咁我哋多數咧就黐佢喺上邊啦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咧就黐個底部。咁黐個底部咧，通常打開嗰啲花瓣啦，咁樣咧黐都係黐輕輕黐少少。總之你着到黐到嗰個面就 OK 啦。咁我哋黐呢度咧，咁啊黐撳一撳佢，等一陣，等佢。啲膠水黐到佢，然後咧我哋都要打開個花瓣，係啦，打開佢，然後再黐。咁黐嘅時候咧，我哋有少少重疊，有少少錯開，係啦。咁我哋大概諗下黐大概係幾大咧嚇？咁然後咧，我哋咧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哋咧係啦，咁我記得咧睇下後邊喎，睇下啲膠水有冇走出嚟。如果冇咧，咁你唔使黐後邊。如果好多膠水，你就會攞一塊葉咧黐翻落去，等佢唔好俾人感覺到咁多膠水。咁可能我想黐埋呢一塊細細一塊。咁我哋如果有時咧佢太細塊或者咩嘅咧，我哋可以用個夾嚟幫下手。咁我首先黐咗個形先，咁你黐咗個形先，我哋黐個形咧，黐嘅時候咧，記得唔好黐到佢瞓晒落去，好死板。咁你黐得佢有少少波浪啊，生動啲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咁我想黐呢個即係呢個花落去啦。但係呢個花咧，我發覺佢太長啦，係咪啊？咁太長佢突咗出嚟，咁我哋咧剪啦。咁我剪頭先我咪話咧，黐嘅時候我記得要上邊齊。下邊唔齊都唔緊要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哋會剪，咁我剪嘅時候咧要撳實佢，唔好俾佢散。咁我哋咧首先咧，譬如我哋要咁多咧，咁我剪咗咁多去啦，唔要呢個，咁唔好喐喎，隻手唔好喐喎，照揸實佢喎。然後咧就搽少少膠水啦，可能搽多少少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然後將佢放喺中間，即係或者你要嘅位置。咁我哋頭先揸扁咗佢啊嘛，咁我哋咧就要將佢咧鉗佢趌起。但係咧就要撳佢向下，撳佢向下。咁撳佢向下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黐實啦。咁黐嘅時候咧，都係點樣啊？等佢乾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可以咧再加少少花瓣啦，係啦，加少少花瓣。跟住落個鉗咧，點樣樣咧？鉗住佢，加少少花瓣，係啦。然後咧喺個花後邊
黐黐佢，係啦，等佢好似多啲花瓣咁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因為淨係一個藍色唔靚嘛，咁我哋咧就要攞多啲色啦。咁我譬如我攞呢個黃色嘅花仔啦，係咪？咁呢個黃色花仔咧，佢一支支咧太散啦，又係。咁我哋將佢咧就將佢咧剪咗一部分出嚟先。咁點做啊？咁點做咧？嗱，就係好簡單。我哋咧又係好似頭先咁，首先咧我哋咧將啲花，我哋呢個叫重組啦。正話嗰個咧就係分拆重組，即係將啲花拆開佢，然後再重組。咁呢個咧直情就係重組啦，將佢 grouping 埋一齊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堆到佢咧係好似一朵花咁。我哋首先咧將佢咧堆咗一齊先。好啦，堆好晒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將佢咧剪齊佢，剪齊佢咧同頭先一樣啦。我哋咧唔好喐隻手，我將佢咧黐膠水啦，黐到隻腳都有膠水。跟住咧，然後咧將佢咧放咗喺呢度入邊，係啦，放咗喺邊，係啦。放喺邊先，係啦，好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需要咧一條條咧再加落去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就一條條加落去。咁我哋咧要因個長短啦，嗱，因個長短啦。咁輕輕加少少喺個腳度啊，個頭咧就唔使嘅。咁我哋咧將佢咧放喺嗰個中間嗰處，係啦。因為你放嘅時候佢仲有啲空間噶嘛，咁有空間咧就唔靚啦。咁我哋咧就咧將佢咧補翻喺佢嗰個空間位嗰度，嗱，補翻落去，咁樣輕輕放佢落去就 OK 咯。咁我哋有啲可以咧長啲，有啲可以係短啲嘅，係啦。有呢個太長嘅，太長就唔啱啦。咁啊剪緊啲啦，然後再加翻啲膠水啊，係啦。我哋咧要即係要放到佢係點樣樣咧？放到佢係咧嗰個高度咧係少少立體嘅。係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又要有啲係零散嘅，即係唔好全部係一層啦。我哋又要啲鬆開嚟啊，咁樣散開嚟嘅感覺咧。係啦，太長啦，太長，我哋短啲啦。我哋可以首先剪咗一部分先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唔使逐條剪啦。嗱，咁我哋咧係咪有啲長啲，有啲短啲咧？有啲散啲咧？有啲係啦，有啲係埋啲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樣樣。咁我哋咧就已經做好咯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珠仔咧有咩作用咧？我哋珠仔咧就愛嚟裝飾佢啦。咁譬如我用翻藍色啦，係咪？用翻星 color 啦，但係咧我哋有分開淺藍同埋深藍嘅。
咁我哋咧嗱黐呢個膠水咧要有一個點講咧，要有個記住啦。我哋黐膠水咧，我哋個夾咧要夾住兩個窿。咁我黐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黐呢度。咁我再出邊睇到咧就唔會睇到個窿啊嘛。如果我哋唔夾住個窿咧，咁我可能黐到咧就睇到個窿就唔靚啦。咁我哋咧就將佢黐，咁我哋黐淨係黐喺嗰個底部，黐底部嘅膠水。咁我哋擺喺邊咧？咁我哋可以咧擺喺呢個位咧，因為呢個位好似有少少凹咗落去嘛。咁我哋就將佢放咗喺呢度。咁我係咪唔怕睇到有兩層咯？係咪啊？咁我哋可以再加多一粒，好事成雙。好啦，咁一樣啦。咁我哋睇下擺邊個位咯喎。咁我哋擺呢個位咁我哋可能咧，我哋擺多一粒喺呢個位，係啦，喺佢附近，係啦，唔夠膠水，再黐多啲，係啦，呢個跌咗出嚟，我哋加翻落去先。係，我哋要有少少弧度，好啦，係啦，咁好啦，咁我哋大致上咧做起啦。咁我哋咧呢啲咁嘅腳咧都有用噶喎。點解咧？我哋咧要有啲線條嘅。咁有線條咧，咁我哋需要攞啲嘢咧去點樣啊？係梳佢出嚟。嗱，咁我哋做一個。咁當然唔可以淨係做一條啦，我哋攞啲有少少曲位嘅，咁我哋做。咁你記得咧，如果呢個咁長咧，你就唔使黐到咁長嘅，你就係黐佢可以入到落去個膠水，係啦。咁咧，你咁樣樣抖翻正佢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再黐多幾條咯。咁啊可以黐啲長，黐啲短，就唔使話全條條都咁長嘅。咁我覺得佢長得滯咧，我就剪眼短啲啦。咁好多時有啲同學就話，我冇呢啲材料，冇呢啲材料，其實唔緊要嘅。材料咧，我哋其實係可以自己點樣啊？自己處理嘅啫。譬如我冇呢個喎，咁我就可以點樣咧？我就可以攞第二啲，或者我哋有剩餘嘅物資咧，或者我哋可以攞翻嚟用嘅喎。即係譬如你話，我剪咗出嚟啲腳係冇用嘅喎，咁其實你要運用咧，你可以運用到佢嘅咁樣樣咯，係嘛？譬如我覺得冇線條喎，咁我可以用呢啲腳咯，冇框我哋可以用呢啲腳咯，咁樣樣。咁我呢啲咧，我哋就記得咧，做嘅時候咧就唔好瞓低佢，千祈唔好瞓喺度。我哋要將佢點樣啊？凍喺度，凍喺度。咁凍喺度咧，咁你個感覺咧，佢先活即係生猛噶嘛。如果你瞓咗喺度咧，躺平咗喺度咧，就冇咁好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黐膠水嘅時候咧，記得係黐個腳，咁我哋睇唔到嘅。咁如果發覺我可能會睇到少少喎，咁點算咧？咁我哋可以好簡單咁樣，我哋攞朵花，係咪？我哋黐好晒啦，咁我攞朵花啦，咁攞朵花咧就黐翻一朵花，將佢放喺你好多膠水嗰個位置，咁樣咧係咪睇唔到啦？係咪啊？咁我哋嗱咁樣就 OK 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將佢，然後咧將佢咧屈翻個手型，係啦。咁我哋咧記得呢個咧係要平啲，係啦，咁樣平啲，好啦，平啲。咁戴嘅時候咧就輕輕咁樣戴啦。咁跟住咧將佢咁樣屈埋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咧通常咧我哋就會點樣咧？我哋將佢即係呢個譬如我哋都可以可觀性噶嘛。咁我哋將佢交叉，係啦，咁樣就 OK 啦。嗱，咁我哋就做咗一個好靚嘅手腕花啦。咁其實呢個方法咧，我哋如果做得去短啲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做一個叫做咩襟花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課程就完成咯喎。好啦，拜拜，多謝各位收睇。